咗冇嚟，我都未嚟過，我嚟過，我都未嚟過，我先至冇嚟，最熱得滯。都話咗老人院噶嘛，呢個係。個個都老㗎啦。首先啊 ，Benny 先頭講老人家，係啊，咪就呢個叫樹林啊，好辛苦啊！哇！樹林嗰個場真係有啲老味。嗰幾牛，咪上面都係樹林嚟㗎，一陣好攰喎大聲啲。應該上面嗰個都係小樹林，多斜路側邊兩邊多斜路梯田形式，你講呢度啊？上面上面。上面都好玩嘅，下面我嗰個都係叢林眼嚟嘅。見打啊哇！呢個至過癮啦，即係唔行天后上邊唔行㗎啦，應該，因為過癮。上面唔俾你行，某程度上係一個 CQB 啦一定。要捐。某程度上呢個 CQB 係好撚大嘅 CQB 啊！係啦，某程度上係一個 CQB。冇錯，我知我呢一個就我唔會揸短嘢嘅。冇隻數嘅。嚇？都冇隻數嘅。長短都冇隻數嘅。你知唔知咧？頭先你如果打到啲村民咧，佢拿鋤頭斧頭走過嚟揾你咧，我保你唔住。因為試過有一鑊㗎啦，有一班客，有其中一個班客裏邊其中一個打中咗。就喺條路度，咁樣打中個村民。哦。村民跟住大嗌咗一句，跟住後面成班揸斧頭揸鋤頭，邊個打親我？即刻疏啦！唔係啊，我哋係噴，唔係。我哋指佢出嚟，因為我哋呢樣嘢唔係我哋管轄範圍。因為我哋講咗唔開就槍㗎。如果硬係要做嘅，你自己問題㗎啦嘛，人品問題。人嘅問題。所以跟住呢個人係咁細嘅目標嘅，冇啊，唔知啊。因為最多咪有個窿擺咗埋去唔見咗，最多嘅程度。俾人埋咗咯。我唔知啊，我冇講過。賣咗支槍啊！好攰啊！行完都已經。好啦，咁多位。我瞓覺。瞓覺，好瞓覺。Benny，你放飛機入去裏邊場中間。放飛機嗰個。你喺前邊個台嗰度啊？你去個台嗰度啊？冇問題，讓路讓路讓路。有客到，讓路啊！有客到，到嚟啦！請路步。喂，飛佢來賓請上前行埋。一鞠躬。三鞠躬。邊個謝禮？狗仔謝禮。呢班真係禽獸嚟嘅，乜都玩一次。好啊，禽獸畜生啫。畜生係咪魚肚筋嚟㗎？太強，再種多嘢，我女朋友唔俾我打啦。帶住啊，唔好再唔帶啊！我想要出唔到場。真係。前面有梯級上㗎。喂，咁多位，戴翻面罩入嚟先，話翻個場地範圍俾你聽先。而家你哋企緊一定要面罩。位置係休息區社區，但係千祈唔好喺出邊除面罩開槍 ，OK？所有開槍向翻場區裏邊開槍。如果我都唔眼鏡係變咗點？另外，飛機唔好打，所有 Benny 唔好打 Benny 唔好打。 ，Benny 唔好打飛機，唔好打。唔打好辛苦喎。唔好打飛機。咁多男唔打飛機。唔係，今日唔好打啦。哦，今日唔打啦。就住嚟打。今晚打，今晚打，今晚打，今晚打。綠色圍幕，最底 banner 邊界。咁就出事喎。最底 banner 邊界，而家啲蘆葦草全部清起上嚟冇底，因為我哋打上一個禮拜佢就邊到咁啦。好啊，長啲好。咁另外最底 banner 你哋睇到呢個位睇到㗎 banner 位啦。你企喺綠色網後面就得㗎啦。邊界嚟㗎？你唔好企入去。呢個場係我哋一場最大一個場。最大啊！仆街喎！我唔喐得唔得啊？得。但係唔喐好嘥喎。係啦，M 哥。俾翻條路你咁樣搭啊，都係。係啦。食飽咗飯先叫打個咁大嘅場，有啲吃力喎。而家呢個場嘅戰圖，顧名思義，全部戰圖頂唔打，唔好企上我而家企緊同埋你哋企緊呢啲頂，淨係可以喺戰圖坑裏邊打。柱位只可以經過，咁你經過你就唔制開槍，我冇計啊。OK，但係唔可以停留，只可以經過你
啊，最邊皮位，最裏邊黑色，碌入去。埋邊個頂，全部慳本身已經俾出頂係啦，埋邊，咁得，唔好偷雞，好恐怖，冇偷雞，唔好行去嗰邊。打慳好緊張。始終提翻一句，始終提翻一句，森林樹林，間地中蛇蟲鼠蟻一定有蛇出聲，我埋去捉。我哋攞去玩。多謝你。你捉蛇？你要捉埋我哋都係捉嚟玩嘅。捉蛇？誒，一定有啊！蛇蟲鼠蟻，荒山野嶺，你冇你先驚啊！冇毒冇有毒冇毒，自己小心啲啦。蛇唔會主動攻擊，都係嗰句。嚇？咁就睇下啊，佢有冇毒先啦。第一件事。你俾咬先知有冇毒。啊唔係。即係大網蛇應該係。唔係，飯鏟頭唔同大蟒蛇。係飯鏟頭即係眼鏡蛇，一咬即花旗㗎。係啦，即刻回歸附加。係啊，花旗。蛇標拍唔到用。拍唔到啊？哦，擺喺後面先啊。擺喺後面，小心啲自己。開始，識帶。我嘅左手邊。一陣間你識擺嘅咩？冇帶，我嘅右手邊是帶。攞槍啊，包喎大佬！我攞槍先啊！我唔係想赤手成嘅咩？大步落，所有斜佬大步落。嗱，緊記一句，每行一步真係踩穩啊！唔好喺戰壕頂上面跳啊！底層嗰度有啲戰壕頂，裏邊啲戰壕坑超過2米㗎，超過2米，唔係講笑。咁激！呢度咧，呢啲真係要戴面罩。梗係啦，話近唔近，話遠唔遠咁。甩落嚟㗎呢啲，個位咧，呢一轉彎咧。啊！你咁揸住咯。冇啦，搬唔過啦呢啲。係咯，就冇 cover。冇 cover，冇剩。鬥快鬥彈多。咁我有3隻鴿。都易見喎。驚咬柴啫，呢啲冇得驚。係啊，唔好再咬啊！再咬我隻腳報廢啊！哇！啲狼就再咬多劑，我冇啊隻腳。邊有嘢可以咬到你隻腳？咬柴啊！哇！企呢個位正喎，睇晒呢個位，睇晒俾人射晒啦。四方八面射你啊！你變蜜蜂鬥咯？下面嗰條路定咩嚟㗎？應該道路嚟嘅。呢條都係路嚟㗎。係啊。呢度算係上面定下面啊？咁上邊去㗎。嚇？呢個死位嚟喎嚇！唔係咯，呢度炮灰位嚟㗎嘛。大佬，前面嗰度有好多，我哋行落去前面都得㗎。係啊。應該係要行嗰度去。落去。點啊？一條龍過。未得，未落晒人。係咪有啲人轉頭？啊，得啦，我呢邊出去啦。唉。其實咁行嗰邊係好遠位。我知啊，所以騎馬邊定係最底咧？嗱，呢度都條直路嘅。啊，你行先，我隻腳咬完。有10個嘅。要4個。我哋呢邊有人啦。得㗎啦，有人啦，呢度有4、5個㗎。有啲人做我記得頭先差唔多啊。準備，3、2、1、Go！我跑唔喐㗎啦，我頂籠就係慢慢行嘅啫。
飛機撞咗喎，好似。唔係，應該你前方11點。